位記住今日飲多杯食多啲嘅唔同嘅美食，同埋睇睇有啲咩嘅心水壓頸啊！Opening of Eye Concept Optical。喺呢個時候咧，各位賓客不如咧就如果你手唔係攞住相機嘅話，不如我哋咧以個熱烈嘅掌聲祝賀恭賀晒我哋一對主角啦！幾靚仔靚女，神采飛揚。咁當然啦，有靚媽媽，亦都有咧好靚嘅事啦 ，Wilson 老闆。每個成功男人背後咧有一個嘅女人，但係 Wilson 咧喺佢呢個成功男人側邊咧有一個亦都係非常靚同埋成功嘅女士 Rebecca。好，接住嚟我哋都有請咧嚟自 Thai House 集團喺老闆啊 Polly。Thank you Polly。跟住我哋有美彩色印刷，亦都係潮雜誌嘅總裁。各位記住睇本雜誌 ，Mr. Dicky Tam。好啦，有靚眼鏡，我哋都咧得到 Olivia Hair Salon 嘅老闆 Mr. Tommy Chan。呢一位咧係溫哥華鑽石獅子會榮譽前任會長 K。Tenno Office Furniture 嘅老闆 Mr. Simon Tang。好啦，第二 part 係我哋嘅 VIP 啦，溫哥華鑽石獅子會嘅會長 Mr. Tommy Sun。名店眼鏡 Eye Concept Optical 大展宏圖，恭喜晒，恭喜晒 ，thank you， 唔該晒。名店眼鏡，最業同開，生意興隆。